哇！一上到嚟仲係滋滋聲啊，仲滾緊喎，呢個犀利喎！啲油脂感真係好夠，潤香、肉香加埋焦香一齊。真香！各位兄弟，今日嚟咗容桂呢度咧，揾一間專門食乾壁排骨飯嘅，唔係容邊啊，係叫做係志強。容桂話嚟講咧，叫做豬強，即係最強嘅意思啊！究竟係咪最強咧？真係要試過先知啦。嗱，就係呢間志強排骨飯啊！一睇啲坐喺度嘅客群就知道呢度夠晒地道啦。我係有晒全酒櫃喎，可唔可以拼嘅？通群我哋本身有豬肝你㗎啦，如果你想食豬雜嘅，你咪加份細份嘅豬雜咯。咁啊，豬潤拼排骨，再加份呢個豬雜啦，細份肉餅啦，整多個枸杞豬紅湯。阿老細呢度係做咗幾多年啊廿幾年㗎啦喎。夜晚有冇得食㗎？有啊，一般係做到8點咯。朝早係幾點開啊？凌晨嘅4點咯。志強係你個名定係咩啊？係啊。即係咁多嘅地道店裏邊嘅老細咧，強哥嘅態度算係非常之好嘅。即係你睇個廚房咧，可能就係凹凹凸凸咁樣，呢啲先叫地道啊！先嚟嘅就係呢個枸杞豬紅湯，食落去啲豬蓉好滑。呢啲咁嘅天氣咧，飲翻兩啖呢啲真係好舒服。排骨拼豬潤啊，一上到嚟仲係滋滋聲啊，仲滾緊喎，呢個犀利喎！哇，呢嚿夠晒焦香啊，真係。食咗佢先，香到不得了，個味道啱啱好，啲油脂感真係好夠，而且啱先嗰嚿仲有啲軟骨喺裏邊啊，噏脆啊！呢啲排骨咧，佢可以逼到啲骨同埋肉咧係好容易分離嘅，呢啲係唔焦嘅部分，一樣係好香。呢個係豬潤嚟嘅，潤香、肉香加埋焦香一齊。真香！個生腸好爽啊，夠晒焦香又夠味。呢個豬雜真係真真正正爆汁嘅。仲有呢個肉餅，啲肉餅都好正，餸飯真係一流，一致好評。不到碗飯先得啊，真係自己動手豐衣足食啊！食完啦，你哋係叫咩啊？排骨魚仔，仲有魚仔啊？黃魚。我哋整多條都好啊！阿老細整多個黃魚啊！就喺呢隻試試先。香香地真係幾好食喎，有啲好似食半乾鹹魚嘅感覺，好正。不過骨有啲多啊，食個脊嗰度咧就冇咩骨噶啦嚇，反而個肚會多骨啲，直接成條清晒，食到幾乎片甲不留啊！阿老細，埋單睇下幾錢？飯都係任裝定係一般係計嘅？一般叫中份大份嘅都我哋都唔係。哦，即係叫中份大份就唔計嘅。如果叫細份係幾錢蚊碗飯啊？就一碟排骨就1碗飯，啲係凍嘅，再食嗰啲就加收1蚊碗咯。哦，今餐埋單88蚊，飲埋兩啖湯，舒服。